Hello，依家已經好晏啦，依家11點半，我唔記得11點幾啦。咁咧，瞓覺之前就同你 unbox 開箱，係啦，開呢個箱。咁我今日收到嘅呢個包裹，咁咧就係我之前訂咗嘅書啊。咁我之前有同你講過，我買咗啲訂咗啲書，應該係睇下先，應該係我訂嗰啲 Chomsky 嘅書，但係我死啦，佢有膠紙啊，點算啊？我用手OK 喎，又都 OK 喎，OK。因為我驚我唔夠大力即係唔夠點講？大力係唔夠大力。咁譬如我依家咁樣，用力睇下先，咁樣唔好。點樣開好啊？睇下先，咁樣啦，試下。其實我應該要用一把鉸剪開。咁樣好啦，嚟啦，拆爛佢。見到啲書未咧？見到未咧？見到啦，我哋見到啲書啦。等等，你睇下好貴，因為咧呢啲都係阿 Chomsky 嘅書啊。咁咧，我即係我訂之前唔知原來係咁貴。上網睇係啦，睇到譬如呢啲，what the hell？哎呀，死啦！訂呢本，睇下先。點解我唔係想要 Chomsky 嘅政治書喎？政治即係 politics。我唔係想要。哎呀，呢本我買錯咗。我想要佢啲語言學書啊！呢本啱㗎，係啊，呢本啦，仲有其他。哇！呢本好鬼貴，呢本黐線，呢本嘢要30歐，睇下先幾多錢啊？係啊，你睇下，哇屌，黐線，真係好鬼貴。咁係點講？同埋咧係有啲書啦，唔係我哋睇咗啲書先啊，就係仲有呢啲啦，係啦，呢啲啦都係Chomsky 個樣啊，好靚仔啊，哈哈哈。咁呢本都係，呢本唔還好啦，唔係好貴呢本。呢本係叫做咩啊？普及書，普及即係佢。即係 Chomsky 佢講語言學，譬如呢一本咁樣好難好多人唔明，咁可能佢就寫第二本書，佢講簡單啲嘅，係啦，咁等啲人多啲人明，咁呢啲書咧就叫普及書啦，係啦，佢將一樣嘢普及，即係多啲人識，多啲人明，係啦，咁譬如呢本書就唔係好貴，係啦。咁仲有呢啲係啦，呢啲啦，都係好貴。我記得呢本都好似都20歐，係啦，唉，已經係你睇下二手㗎啦，即係唔係新書嚟㗎啦，但係都好貴。咁就有兩樣嘢想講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點解會買書咧？即係點解？因為我應該係話點解？因為應該係我喺度點講？因為太晏啦，所以我講嘢有啲
有啲一嚿嚿，即係唔知自己講咩，一嚿嚿。咁我想講嘅係 Chomsky 啲書咧，上網係 down 到嘅，係啦，我上網 down 咗好多好多佢嘅書，咁有係啦，咁點解仲要買咧？因為咧，我開始睇佢嘅書啦。咁佢咧，佢係會咁噶啦。啲語言學書咧，佢好得意噶嗱。佢咧會咁樣，譬如 code 睇下先，係啦，會有咁樣啦。咁佢同你講嗱，有一堆呢啲係啲唔係句子啊，係啦咁樣，譬如或者 phrase 啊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會有一段同你講嗱，13、14，咁13喺邊啊？哦，13啊，喺上一頁啊，13。咁如果我睇電子書，係啦，即係如果我睇，即係我用啲嗰啲叫咩 e-book reader 睇電子書，咁我就好難去鉗啊，好難咁樣鉗。係啦，鉗。咁咧，我就決定，好啦，買啦。雖然好貴，但係方便啲，係啦，可以鉗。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。第二樣嘢我想講嘅咧係，我上網睇 Chomsky 啲書啊，佢有啲書係好鬼貴。嗱，呢本30歐啊，咁都貴啊！我都覺得好貴。咁但係佢有啲書咧係絕版書。咩係絕版書？就係譬如佢呢個係50週年嘅版本，咁可能佢第一個版本，佢依家咧就冇噶啦，冇咗，即係冇再買唔到，咁就變咗絕版，係啦，絕版書。你估下要幾多錢？係啦，要200-300歐，即係你當係2000蚊，係啦，港紙，係啦，黐線！我以前唔知㗎，係啦，我今次先即係上網 search 先知。咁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係咁，冇啦，係啦。好，嚟到呢度，我去瞓啦。我講嘢都有啲一嚿嚿啊。好，拜拜，早唞。